呢部 Type R 嘅 FK8安裝 DTE Pedal Box， 呢部棍波車就係想令到個油門反應快啲，令轉波補油勁爽快啊！好 OK， 咁啊而家試下原裝模啊，呢個係 normal 嚟㗎。係啊，最基本根本上要踩一直嚟啊！平時真唔得㗎？會鈍啲咯，鈍啲嘅，都有得係鈍啲啫，冇依家咁快嘅。冇，即係冇咁爽啊！依家試下 Sport 先，係。同埋佢好直接就直頭好似有盤威也咁。OK， 係啊，我哋最主要都係想要翻呢個感覺。冇錯，係啦，揸得棍波一定有呢啲感覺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冇錯啦，冇 delay 嘅，一 delay 就架車就冧㗎啦。唔係棍波咯，係嘛？嗱，咁呢一部係棍波嚟嘅，係啊 ，OK。咁樣我而家試埋嗰個 Plus R 啦 ，R Racing 個模式。係啦。好肯上啊！上又快啊！冇鈍啊！之前未裝啲真係會鈍啲嘅。OK， 上嗰下係油門加速係啦。而家再拖啦，你覺得點啊，偉哥？推背咁咯，咪就係咁咯。之前都有啲鈍㗎，係遲咗嚟嘅，之前就係啦，而家就直接啦，一轉波俾油就即刻到啦，直頭係要到位。係啦，有助真正發揮到部車嘅性能。DTE Pedal Box， 歡迎查詢去 WhatsApp 63409933，亞洲汽車材料有限公司。